喂，好啦，喂，翻嚟第三节啦，星期二得到啊。嗱，今日我哋刚才咧讲起一个香港有个好好有趣嘅话题，就系点解咧？就系、是、咧，香港系一个咧全世界治安最好嘅地方，好到咩咧？挪威、瑞典、丹麦，叫做北欧三宝都比唔上。点解咁讲咧？香港竟然咧系。叫做咧自主研发一样嘢，叫做咧如约拘捕。嗱，我相信咧，你就算问去挪威嘅问人啊，人哋都唔会相信有啲咁嘅事。即系点解咧？啊，有个差佬拎起个电话，喂，朱耀明啊，我哋警方要拘捕你，你睇下几时方便得闲上嚟俾我哋拘捕啦吓、啊。哦，咁啊收线啦，吓咁啊约好时间。哦，但系朱经纬啊，哎呀，我哋警方咧要拘捕你啊，你睇下几时方便。系喂，连朱经纬都要拘捕。系啊，喂，罪犯啊，打一个电话佢就自己送上门，你谂下，喂，差佬边度使请人嘅，搵个 call centre 得啦，吓，系咪 call 嗰啲啊？你知唔知咧？而家我哋电话先生，唔好意思啊，我想拉你啊，先生啊，请问咧系咪一唔系有朋友介绍？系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机子啊？拉啊，先生，梗系唔系啦，先生你系咪朱经纬啊？唔该你成日身份证头嗰六个唔系六个数字，自己输入之后咁升，自己输入就。我哋咧今次咧就系打算拘捕你嘅，咪仲有推不过咧咁样，咪俾住从头推介广东话一字，普通话一字，唔系普通话。喂，你好似讲紧嗰啲，好似讲紧嗰啲即系呃人嗰啲电话咁喎。喂，我哋可以打电话扮住个拘捕。唔系啊，跟住咧，新式电脑，跟住咧就俾你嗱，如果咧你想星期一被捕咧，按一字；如果想星期二被捕咧，就按二字。唔系，唔想被捕咧，唔想被捕可以打。如果你唔想被捕咧，按零字。我哋有客户经理服务人，而家同你联络。客户服务，唔系一开始就要好似嗰啲咩乜乜速递咁咧，系乜。你有一个未咩未取嘅咩邮件，你有一条被告嘅控罪，你有一条被告控罪尚未拘捕，你又或者咧有一条录入。为咗保持我哋服务质素，以下对话将会唔系服务质素啊！佢哋而家嗰啲，等先，为改善我哋嘅服务质量，我到而家都唔知咩叫质量嘅。过去个经理嗰度就系讲普通话嘅。呢度系不过真系公安局打嚟，不过真系我真系其实咧，即系我最中意睇呢个推理啊侦探片嘅，但真系从未试过真系预约拘捕。唔系，即系我觉得咧，呢个咧系可以攞诺贝尔和平奖啊！即系太和平喎！真系和平到啊，全世界啊，冇一个地方嘅差馆系打电话叫啲贼上门嘅，你明唔明？唔系贼，系犯罪人士，罪犯系啦，即系咧，你去见落去 call 啲罪犯上嚟预约拘捕，嗱，我而家你要拉够你啊！咁咧，你睇下星期一好似保险 call 你啊，先生，你谂住星期一定星期二，因为咧俾两日子你拣啊嘛，费事你话我唔得闲啊，系你谂住星期一嚟俾我拉啊，定系星期二嚟俾我拉咧？嗱，不如咁。星期二下昼咯，好唔好啊？好，咁啊，先生，请你咧就输入你嘅身份证头六位数字，跟住咧我哋会帮你做一个预约登记啊。咁咧成功登记咗之后咧，你就可以上嚟俾我哋拉啦。咁样，哇！香港真系真犀利啊！世界大同，知唔知啊？真系咧，叫做嗰个咩世界大同，即系之前孟子咪有个嗰个咩礼运咩大同篇系嘛？系。故人不独亲其亲，不独子其子，男有份，女有归，孤鹌寡孤独，废疾者皆有所养。你扮咗玉敏嘅，而家玉敏成日讲呢个，上身玉敏成日讲呢句噶。你谂下《礼运大同篇》啊嘛，中学生一定读噶嘛。当然我当时都唔合格嘅考呢个，因为成日漏咗系嘛。咁你谂下啦，香港竟然系发展到咧，夜晚唔使闩门。系嘛？贼打个电话就自己送上门，喂，仲使唔使派人行必咧？嗰啲金铺搣晒啲宝咧，嗰啲奸宝、千宝嗰啲唔使啦，冇人打劫嘅，冇贼嘅，系咪？有贼啊，打个电话，得啦，听日咧，听日个贼嚟咧。咁唔同嘅，今次有系占中有大规模嘅自首行动啊嘛，所以佢有大规模嘅电话个人资料泄露咗出去。
所以先有啲 call call 嘅啫。唔系咁咁，朱经纬咧，朱经纬都系预约拘捕。朱经纬个电话都流传咗出边，系咯，咪打翻个 number， 可能冇改 number 喎。哎呀，我唔记得咗啦，唔记得咗啦。但系咧，即、就、系、是、令到人哋觉得咧，好羡慕啦。呢个咧，所以柯文哲绝对系错嘅。点解咧？香港点解关柯文哲事？唔系无聊嘅地方嚟嘅，香港系一个好有趣嘅地方嚟嘅，系咪？差人打个电话，啲贼就上门啦，系嘛？喂，如果台湾用呢招咧，可唔可以打电话俾爱国同心会嗰啲白狼系嘛？唔系爱国同心会日日喺101示威嗰班友啊，个个打个电话俾佢，你几时上嚟预约拘捕啊？咁咯？你好，你什么时候方便上来啊？咁啊，我哋节目有两文三语啊，咁嗰啲系咩？吉年岭啊，生奶咁。喂，你头先系讲得啱噶，即、就、系、是、一定超越北欧国家，因为我而家咧啊，上去呢个维基望一望咧，我发觉好恐怖啊！香港原来香港系平均202个人有一个警察噶，系即系咧0.5%。嗱，你睇睇咧，我度一度嗱，丹麦就系五。总共咧得10,000个差佬嘅啫。哦，即系丹麦嘅人口啊，多香港少少啦。哦，咁佢比例即系501:1。哦，芬兰咧就全国得8,300个嘅啫。哦，咁佢系633:1。哦，咁睇睇啲，我睇睇咧，真系大件事。原来咧，甚至乎我去到咩澳洲啊、咩台湾啊呢啲咧，比利时嘅呢啲，哇，全部高，全部咧个比例都香港，香港一定系全世界高嘅喎，即系排第一噶。最高就系俄罗斯警察。嗱，呢度冇，你讲，但系你睇一个地方叫日本，嗱，嗰个地方出名治安好噶啦，几多警察咧？佢日本得290,000几警察嘅啫。哦，即系咧一亿人有1,200,000人口，即系话咧佢个比例系1,184:1。哦，千几人，香港200,000，比例最高啦，真系差唔多。几乎好啊，啊，除咗呢个有，除咗呢个意大利高过香港少少。哦，意大利都黑手党嘛。啊，马其顿高过香港少少。系，喺呢两度啫，我而家就咁走。俄罗斯少香港，俄罗斯少香港咁多人，好难，好难。人哋有秘密警察啊嘛，嗰啲真系秘密警察唔坑喎，系啊，唔加落去嘛。因为秘密警察失咗业，全部做晒做正式警察啦，唔再秘密啦，全部换晒制服，系啊。所以咧，嗰啲真嗰啲人口系冇。秘密警察唔系秘密嚟嘅咩？其实咧，譬如好似我记忆中咧，而家隐形眼镜系隐形。啊，譬如好似深圳啦，最近香港啦。20,000人應該都係30,000個差佬。你去深圳，你幾時候見到差佬喺條街度？其實咧，呢、這個你個問題頭先，我哋啱啱問過。其實我深圳街度真係未見過警察，真係冇見過喎。反而咧喺地鐵裡面有啦，即係佢安檢啊嘛。係啊，但係咧其實嗰啲唔係警察，嗰啲係著咗制服，著咗制服嘅。因為其實你外判工作人員，你分唔到邊係警察，邊係公安，因為咧個個都係著到好似警察咁嘅樣嘅。但係咧，原來佢哋全部都唔係警察嚟嘅啊。咁啊，我哋睇翻咧，即係嗱，香港咧，竟然係一個全世界一個咁和平嘅地方咧，即係我覺得係絕對好慶幸嘅。所以咧，柯文哲係鳩噏嘅，係咪？佢成日都話嚟香港嚟好多次太平山，有咩用？你有冇見過一個可以預約拘捕罪犯嘅一個城市咧？香港係世界 number one， 係咪？真係咧係一個傳奇嘅城市啊！咁我哋覺得咧，身為香港人咧，都十分之光榮嘅，係嘛？咁啊，第日咧，警察其實總部咧，佢可以裁減好多大量嘅人手嘅。咁啊，叫做乜嘢咧？叫做向市場釋放勞動力。唔系啊，佢而家咧，佢会继续请人嘅，系保证咧，佢系对呢个示威者有压倒性优势，佢唔系对罪犯噶，佢梗系肯定要保障，佢可以对示威者由10:1变到20:1噶啦。市场有呢个需求啊嘛，如果用供求嚟讲，唔系，我又唔系咁。因为多咗人抗议同示威，因为咧香港嘅全世界暂乱歌命，香港咧一定要保持咧咁大量嘅警察嘅，因为香港系一个犯罪城市。是嚴重的犯罪城市，只不過話咧，最大的犯罪集團就是警察咁解啫。原來咁嘅，啊嗰啲即係以華制華，所以咧佢要揾一班正直嘅差人去管理一班犯法嘅差人。喂，你好似講緊某人話某個電視台咁喎，1/3人咧就做嘢，1/3人就阻止啲友做嘢，另外1/3人就阻止嗰啲友做嘢。而家擺明係啊。喂，咁其實咧，我覺得差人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咧，其實佢哋咧係出現個過程。
即系咧，因为好多嘢时候冇嘢做嘛。咁如果你话咧，政府如果响应个民意、顺应民意嘅话，还能治安咁好啦？你打个电话，啲罪犯自动上门，咁可以有八成人就即系唔使聘用啦。咁可以向市场释放劳动力，譬如话咧去揸泥头车啊，砸铁啊，喂，咁市场咪有劳动力咯？咁你班警察全部都系叫做咩啊？血气方刚噶嘛，系咪叫鸡都叫多两镬噶嘛，甚至乎放蛇又射埋先至表明身份。系啊，冇错，系咪？咁变咗咧，你呢班劳动力投入市场嘅时候咧，可以为香港创造一个更加另一个巅峰，系嘛？所以我觉得咧系有需要，即系大量裁减冗员啊，系嘛？向市场释放呢个劳动力。系嘛？尤其是咧，向建筑市场，因为你知啦，最嚟紧咁多工程，尤其是港珠澳大桥死咁多人，唔争在，但系咧可以解雇大量警察咧，等佢投入市场去港珠澳大桥建设香港，爱国爱港，系咪？咁你话啦，系咪一举两得咧？系嘛？咁嗰啲咁要唔要冚国旗啊？如果到时有咩问题？冚国旗难啲，系嘛？俾区旗你算啦，系嘛？你为唔会啦？你都唔系公务员，你为港捐区嘛，系咪？又或者咧，成立一个咧偏外嘅组织，系嘛？即系偏制以外嘅，叫警察施工队，去参与大小工程，系嘛？去喺香港各个嗰啲地盘咧参与工程。系嘛？咁咧又可以建設香港，又可以賺翻一份錢，系咪？咁納税人又養少啲冗員，咁幾好咧？系咪？啊！咁啊，除咗呢個問題啦，另外我哋要講下另一個紀律部隊，呢個排嬲尾嘅紀律部隊喎，係嘛？即係咧喺香港市民眼中最睇唔起個紀律部隊叫 ICAC， 係嘛？咁啊，但係咧最近 ICAC 咧就不斷做嘢喎，可能佢俾人鬧得多啦。二來可能白運動真係唔撈啦。即系上嗰个冇咗嗰个制衡嘅力量，即系令到佢自己本身嗰个功能发挥翻。系。咁啊，如果佢即系真系唔捞，咁啊啲人咧开始做翻嘢咧。今日拉咗几个，拉咗几廿人，拉咗十二人，系嘛？雪炮行动，雪炮行动。咁啊，拉咗呢七廿二人咧，系叫做中票啦吓，系IT 界选委嚟。咁人咧讲起中票就好多时不自然会问，咁呢班人系咩人啊？系咪泛民啊？系一讲中票，只系一个组织，系建制派先会中票嘅啫。啊，泛民就冇呢个需要噶啦，系咪？系，因为咧泛民一嚟咧冇咁嘅资源，系嘛，冇咁大嘅猛落，一定系你建制派做噶啦。咁今次咁大规模对付中票啊，系咪都系其中一个修补撕裂嘅一个工程咧？系或者形象工程咧吓？你认同嘅？即系根据阿 Johnny 讲，所谓修补撕裂就系我拉咗我呢边嘅人，亦都同等拉翻你咁嘅人。哦，咁啊几好喎，交换人质吓。系啦，即系唔系净系对我自己嘅人，对我拉得你，我就拉得过自己人。哦，咁都算系咁嘅吓，因为咧，我哋即系老实讲啊，如果你真系一个做官嘅人咧，好难话两边都唔拉嘅，调翻转头只能够两边都拉，因为咧你起码咧打住一个叫做捍卫香港嘅司法。或者香港司法独立啦，又或者咧保持嗰个法治精神啦。而家林郑本身就做紧呢啲，系啦，佢又做紧呢啲嘢嘅。好明显，佢就想话俾人知嗱，我咧一视同仁嘅，建制我又拉，呢个反对派我又拉，咁你唔可以话我徇私啦，两边都拉晒，就等你法官判啦，系咪？但系咧，一去到法官嗰度判咧，咁好多时候都会判得好重，因为之前有好多嗰啲案例咧，吓、啊，咁你喂。你话掟砖都两碌咯，三碌咯，系嘛？三碌。咁之后嗰啲一定系重过佢噶啦，煽动啊，即系带头搞事嗰啲。煽惑咯。可能系几，可能分钟朱耀明嗰啲可能判五年噶。哇、哦！咁佢告嗰条佢又唔系暴动罪嚟嘅。啊，即系煽惑。唔系，公众防而家系告紧 public nuisance 啫嘛，公众妨扰罪啊嘛。哦，嗰条轻啲。嗰条罪要解释啊，嗰条系普通法控罪嚟嘅，唔系法例控罪。即系平时边啲系法例控罪咧？即系例如非法集结咁嗰啲就是公安条例入边嘅控罪啦。嗰啲就有写判刑个最高刑罚判到几多嘅。哦，公众妨扰罪因为系普通法控罪咧，就系冇写到嘅。咁佢跟翻嗰个刑事程序条例去告咧，咁佢里边有讲到咁嘅情况告嘅时候咧，个判刑最高可以判到几多嘅？咁嗰个最高判刑应该去到七年，系咁就应该。所以我就话呢条罪如果系用呢个方法告咧，就系、是、会重过一般我哋理解嗰个非法集结嘅。其实系咁啊，而且咧嗰、那个即系、就是、你睇翻。
根據嗰個案例咧，之前嗰啲人都話三碌咧，我諗佢哋都可能走唔得三碌。唔係啦，暴動罪個最高個刑罰係去到十年噶嘛，個監禁。哦，即係咁你而家嚟家係重過非法集結啦，非法集結判緩刑都有判嘅喎。係，我見有啊，即係唔使坐監。之前芒果佬都判緩刑啦。咁所以你話重過非法集結就可以好闊㗎，即係可能你輕則幾個月。即系重则可能一年、三年、一年半载咁都系有可能嘅情况嚟嘅。系咁，同埋好视乎嗰个人个背景噶嘛。我哋成日话判刑唔系话睇条罪，我即刻知判几多啊？哦，因为你系作奸犯科，重复犯案咗三十次啊，定系一个白底咩都望底都冇嘅人咧，系仲要系一个社会嘅名人，冇错，或者教书一个谦谦君子系嘛，即系呢个朱耀明咁啊。虽然都有人批评佢，但系起码都叫做谦谦君子啦。一个牧师嚟，定系教，定系神父系嘛？牧师吓，咁呢啲牧师照计都唔会判佢坐得耐啦，系嘛？咁你话大学教授啊，个咩戴耀廷咁样。会唔会唔使坐呢？好难估，好难估喎，好难讲。但系如果睇民情就唔止，我谂都要坐监嘅，有机会都可能都坐翻判半年。如果你咁讲，咁立法会议员咧有两个，可能都要判半年。好难估而家，即系真的要准备补选，到时先再评论到。系，如果呢个案例成咗之后，就可能唔容易啲之后嗰啲。即系呢个就比较特殊啲，因为咧佢唔系告翻之前嘅罪，呢个罪名系最近，即系最近比较新鲜啲啦，系嘛？即系如果告呢几个人，哦系，公众妨扰系嘛？煽惑公众妨扰，因为大家估最多都系估非法集结啫嘛，佢最屘又冇告呢条，佢又唔知点解拣律政司拣咗呢条咯，佢可能觉得呢条容易啲啩？应该系啦，佢都系取易不取难噶嘛，系从来都系噶嘛，啊，即系容易告你就拣呢条罪。嗱咁啊，唉，嗰、那个叫做咧，喐下都话拉人啊，又要坐监咧，即系非常之唔开心。咁我哋讲翻啲民生少少嘢，即系大家都会关心嘅嘢啦。就系、是、咧，好多人都会问我，即系 PM 问我又好，哇，而家啲楼价点啊？呢、這个林郑月娥上台，个市系咪会跌啊？系咪要卖楼啊？啊，或者而家买楼仲买唔买得过啊？咁样。你讲开呢个话题咧。上一届梁振英当选之前都好多人急住放楼，你知唔知？系系啊，因为好多人发现，跟住就系生分啦。因为咧，当时我都一度都强调咧，梁振英嘅测量师牌绝对系东莞五嚿水买翻嚟。咁一个识嘅人都流传一个讲法，就系梁振英上台，怼冧楼价跌五成啊嘛。系啊，或者怼冧有呢个讲法，我好记得。系啊，因为佢系董建华接班人啊嘛，董建华跌咗七成啊嘛，咁佢系接班人都起码打个五折啦。咁但系有个问题啦，就系因为梁振英唔识咧，佢哋系唔识得对症下药嘅。其实香港系咪真系有居住问题咧？其实唔系，香港从来都系因为投资问题。唔系，香港以前有居住问题，即系。空山木屋嘅年代有居住问题，系当木屋冇咗之后，其实已经冇居住问题了。有公屋嘅出现，有居屋嘅出现咧，其实居住真系唔系好大问题。而家啲人住劏房，其实佢哋未必真系要住劏房，好多时候啲人住劏房系因为要近翻工，同埋想有自己嘅私人空间，因为而家私隐高度度高，即系唔想同屋企人住，吓，即系话带条女博嘢都好啦，起码都我自己有个地方。唔系，即系你话咧，我一家四口住一劏房咧，呢个佢好快上楼嘅。即系会相对排得快好多嘅，你唔系，我喺屋企，我哋一家四口喺一百尺劏房住咗十五年啊，冇呢事嘅。唔系，嗱，我即系你咁又讲到好似真系好似一啲问题都冇，我觉得有啲问题你咁讲都有问题，不过咧主要个问题就系嚟自嗰个物业市场嗰个炒卖，其实炒高咗楼价，问题喺呢度就唔系话个房屋完全唔够嗰种，系啦，其实咧亦另一种问题，其实根本咧就香港嘅楼市，尤其是2011年之后咧，其实系冇一个炒卖问题，因为系真系冇人炒楼噶，而家啲人咧系要将屋企里面嘅红宝仔嘅存款换成物业，点解要换呢？因为红宝仔长年话俾佢知系零嘅，个月打保都冇钱，呢个系问题嘅症结。我一路都讲咗好多好耐啦，唔系净系呢个问题嘅症结，系成个香港核心价值嘅症结。因为而家做任何嘢都唔等于搵嘅钱都唔等于你买楼投资保值或者增长，变咗后生仔觉得冇希望，因为佢点样做都唔等于你有楼嗰啲。佢搭唔到你班车啊，系啦，因为佢搭唔到你顺风车。点解咧？因为又要讲由量化宽松讲起啦。
因为我一路强调话俾你知咧，而家系进一个楼盘为时代。点解会进入一个楼盘为时代咧？系因为量化宽松。量化宽松嘅形成咧，系因为雷曼爆煲引发金融海啸，而金融海啸产生嘅一个后果咧，就系冇人相信证券。亦都冇人相信债券，所有嘅钱去晒房地产市场，因为实物。但系金银同铁石点解唔炒啊？黄金点解仲跌啦？原因就系黄金有一个沽空机制，系会有金商去沽空，同埋产金国都会去沽空黄金。同埋大家有炒金知啦，沽金有息收噶嘛，买金冇息收噶嘛。咁大家所以啲人咪去沽金咯，啲金咪升唔起咯，系咪？咁因为黄金仲有好多问题啦，当然唔系净系呢个问题啦。但系啲人因为将银纸咧系无限嘅去印，去全世界都系无限咁印银纸咧，反而咧物业咧就冇办法无限咁样生产出嚟，所以咧系无限嘅资金咧去追逐有限嘅一个资产，令到啲楼咧全世界都升得好紧要，即系除咗某啲地区唔系好升之外啦吓，咁啊亦都好多地方系升完一轮又停咗，亦都有啲地方系唔升。同埋咧，要根據翻每個地方嘅國情啦。譬如你日本，好多人都講日本樓，但日本樓付出嘅成本、空置成本、佢每年要交嘅税、佢要維修嘅錢，你其實係得不償失嘅。除非你有兩三成回報，如果唔係，你係冚唔翻條數嘅，因為嗰個支出好大。咁香港人講真咧，除咗買樓之外，有啲咩投資係包賺嘅？冇嘅，買股票實輸嘅。香港人我認識好多个有钱佬，是非常之有钱的。他们都说近十年炒股票的战绩是输钱。无论怎样都输，有自己是庄家打庄都不是赢好多。反而打庄都输。打庄不是有赢，但是赢得不多，因为呢不够鱼。即他们证券界叫做不够鱼，即是呢笨陈不够多，因为呢笨陈要找的已经死了。而家呢班人学精晒了。啲鱼去晒买楼。是啊，啲鱼唔俾你呃啊嘛，因为学精咗嘛。喂，买你老千股日日都五合一嘅，我买嚟把撚啊。是嘛，咁就去晒买楼咯。所以呢是呢几年呢是谷到呢啲楼系升得咁紧要。当然啦，啲人问我啲楼会唔会跌呢，嗱林郑月娥上台呢，其实啲楼呢系唔会点跌嘅。因为一个好简单原因。上咗台之后呢，我都有去追查翻啲嗰啲线啦，各条线啦，譬如话你话李嘉诚派系有啲咩线，或者呢亲林郑嗰啲有啲咩线。嗰啲即系据闻啲消息就系话，喂，林郑上得台就已经同啲地产商打晒招呼，系唔会令到你哋嘅利益受损，只有继续搵钱。佢根本冇可能会打击个楼价。佢而家咪讲啲嘢出嚟咯，哦，可能系推出一啲新公屋俾人上车，目的就要转移视线，就系因为楼价升得太夸张嘛。其实香港政府系有条件出嚟做庄。我其实主张咗好耐㗎喇，不过呢就老实讲，因为对地产商系完全冇着数，所以一定唔会有人去提倡一样嘢，就系将居住同埋投资分开。你一定要做到呢样嘢呢，可以新加坡咁样，又有祖屋俾你发展，但系祖屋都会升㗎嘛。香港其实可以绝对政府有咁多钱出嚟打庄，起一啲楼，拨啲地出嚟起一啲楼，净系可以同政府交易嘅啫，唔可以同私人交易，系唔可以卖出街嘅。你可以一生人只一次，你就可以买咗呢个物业，当系类似祖屋啊、公屋咁样啦。卖完俾你，梗系低个市价啦，梗系俾你上到车啦。譬如一间屋，譬如500尺，卖俾你50万咯，1000蚊尺，咪建筑成政府收翻嘅建筑成本，政府起楼可能平啲，佢贴啲啦，系嘛，收翻你50万。咁如果你第日冇钱啦，你可以按俾政府。或者我俾銀行當50万計，但你賣俾政府係冇得賺嘅。你睇有冇人買呢啲屋啊？冇人買，因為佢享受唔到樓市升值啊！呢啲屋推出嚟市場係冇人買嘅，我話俾你聽。居屋一樣噶，咪寧願租咯，嗰間屋可以變翻公屋咯，都係等於。其實政府咧係一路都搞錯咗個源頭。香港人唔係有居住問題，其實真係冇乜嘅，即係唔係話完全冇，係好少。真正佢哋個個都想喺樓市度分一杯羹。而家啲人話遠遠上唔到車，係因為佢分唔到依一杯羹，上唔到依班叫做特別車，或者咧掹唔到車邊咁解啫嘛。佢個見到個個啊！
已經去咗五六個站啦，佢都仲係企喺原地踏步，啲人係咁樣，因為咁樣而唔不滿啫嘛。每一年啊，你睇翻啦，抄翻香港八十年代啊，已經話無殼蝸牛噶啦。八十年代當時未有民主黨啊，港同盟出嚟啊，已經話要咩要對付呢個咩地產，當時就冇講地產霸權嘅，就話咧香港人唔要做無殼蝸牛，上車好難，供樓好難，好辛苦。八十年代已經有呢個問題噶啦，就算當時未有民主黨啊，未有好似會點都未有啊。八三八四年，啲人話嗰陣時供樓可能都要幾千蚊噶，一個月都係揾千零二千蚊啫，點供幾千蚊樓啊？咪一樣，每一年都係難買樓噶啦，年年都供唔掂噶啦。不過而家門檻比前真係更加高，因為以前借首期係可以借到九成。按揭喺我有到九成嘅，而家政府用行政手段买楼要俾三成，三成系最低嘅咯 ，minimum charge 嚟嘅。你买到八百万嗰啲楼咧，而家八百万已经上车盘嚟噶啦，买八百万嘅楼啊，借六成俾你嘅啫，再高啲啊，借五成，计埋利润，你要攞一半出嚟做首期，系咪令到所有人上唔到车？其实系令到上车嘅门槛再进一步提高。你老实讲啊，冇翻咁上下钱，根本就唔会俾你上车。咁啲人咪更加上唔到咯，系嘛？啲人想透过上车搭呢班顺风车，嗰、那个计划全部落空啦，冇人做得到咯。咁呢班车开咗啦，所有人都上唔到车，啲人咪嘈咯。好明显就系投资嘅问题，其实就主要就系另外仲有一个银纸贬值嘅问题。呢、這个香港冇办法嘅，全世界都系咁样。美金因为同美金挂钩，因为美金大量印出嚟啊嘛 ，QE 嘛，美国啲楼都升噶，不过当然升得冇香港咁犀利啦，系咪？你多咗大陆嘅因素啊，亦都系啦，因为呢个问题咧，全世界是香港独有嘅，就系、是、大陆嘅无限资金。而家你唔好以为啊，大陆啲楼一样升噶，啲人成日都话要自爆，你睇住你喺深圳啲楼仲有排升啊！我都相信，一定噶，因为你全中国最有钱人谷晒落深圳，嗰啲企业腾讯啊，乜嘢嗰啲 I T 嗰啲公司全部谷晒落腾讯，全部谷晒落深圳度，有乜办法唔令到深圳爆啊？系咪先？啲楼你谂下啦，龙华啊，唔系龙华，宝安嗰啲咩烂鸠地方都话要，唔知深圳有冇深圳本土牌咧？应该冇，因为我喺深圳好少本地人，制止北方人嚟买楼，唔系啊，只系深圳全部都系北方人，唔系啊，深圳嘅本土派实在太有钱，已经消灭咗咯。因为你哋落嚟买楼就买佢嘅地，买佢嘅地方，佢哋再有钱啲，嗰啲本土派同我哋人数又少咧，好少嘅深圳本土派，因为已经系好有钱嘅人咧，系唔会出嚟同你踢劫嘅。因为你谂下北，喂，深圳你有冇听到有几好听到人讲广东话？个个讲普通话嘅，深圳去北京咁啊，全部都系啲捞头嚟嘅，真系广东人好少。唔系，讲好多广东话，好少啊！我喺深圳，只要实在深圳市里面，其实讲广东话嘅人起码占一半。哎呀，我未听过，咁啊算少啦。不过唔系，不过佢哋点解话讲广东话咧？系因为北方人落到嚟近香港啲人学广东话，唔系广东人多。呢、這个先至系最重要嘅。唔系、啊，我去亲嗰啲地方场所，个个都讲普通话，冇人识讲广东话噶。真系、啊，的士佬未搭过一个的士系识讲广东话嘅。因为上到去觉得好困难，点都要讲普通话就系、是。唔系，因为咧，其实坐的士咧，佢哋即使唔识讲识听嘅。香港人咧，因为咧，实在喺深圳咧已经落地生根。佢所有嘅茶餐厅一定识讲广东话，除非你去咗二线以外，布吉应该冇问题。你到龙华啊，譬如好似去到坑子啊、平山呢啲，可能真的逢系消费区，你去东门咧，我话俾你听，你去任何一间铺头，你讲广东话一定通。你应该系识听嘅。大家乐大快活。你普通话太好，你忍唔住要讲普通话啫。系啦，即系如果你到保安嘅。可能都争啲，但喺深圳市里面啊，前海都争啲，但深圳市不如你传统嘅罗湖、东门、福田呢啲江下啲地方，全部都系讲广东话。好少啦，我去你见都讲普通话噶。系啊，因为我哋而家基本上咧喺香港喺大陆深圳生活嘅香港人，我估超过30万至50万系聚居咗喺呢度。系佢呢啲人仲要影响佢嘅配偶、佢条女、佢个仔女喺度，佢哋都一定系讲广东话。调翻转头喎，嗰啲俾配偶影响翻，讲翻普通话喎。佢讲普通话啫，但系佢哋嗰啲佢啲仔女又讲普通话，都识讲广东话，一定系咩？佢哋嘅学校本身就一定系会咁样。哦。两文三语，
咁啊，讲起楼市，其实都未完啦。不过今日好似节目有时间又差唔多咯。哦，吓咁啊，我哋下一次再讲楼市啦。因为咧，其实仲有啲嘢未讲嘅，嚟紧嗰个大趋势，其实香港楼其实系仲会继续升嘅。咁当然升到咧，啲人有听我节目都知道啦，系咩楼会继续升咧？而家好多可以叫追落后咧，太古城都系落后噶，嗰啲叫做传统嘅蓝筹屋苑全部落晒后啊！点解啊？而家筲箕湾新盘、新鸿基新盘要30,000+尺，365尺嘅单位要1,100,000，成交咗一个单位1,100,000，一个1,150,000，你自己除咗尺价啦，31,000蚊尺，31,000蚊尺啊！以前系买浅水湾道3号，而家咪筲箕湾，单贵咗几多级啊？你谂下，跟住啊，荃湾乜嗰啲新世界嘅烂閪盘，卖到20,000+尺，400多尺卖系卖又卖卖1,100,000嗰啲单位一房啊，400多尺一房单位卖1,100,000，荃湾啊，你谂下，而家。是不是好抵呀其他啲住宅是不是所以而家呢任何嗰啲10,000蚊尺啲大型屋苑呢如果大家有钱都系买嗰啲楼。因为嗰啲呢系叫追落后。第日嗰啲楼可能都要20,000蚊尺已经打抵咗20,000蚊太古城要30,000蚊。咁、啊、所以呢你话呢系咪要买楼呢梗系唔系啦。即系除非你话唔掂喎我要大耳窿上门一点话要斩死我咁买楼囉。除非案都得嘅。除咗呢个问题就唔好啦唔好諗住买楼啦除非你有一个咁急迫切嘅问题係咪咁呢次时间呢日时间差唔多啦我哋下星期再同大家见面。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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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